Hello， 歡迎翻嚟收睇嘅 channel To Do Chris。如果你煩惱緊去東京揾啲咩好嘢食嘅話呢，睇呢一條片就啱晒啦。今集呢，我就為大家精選咗10間我推薦嘅東京美食，有平有貴，一定有一間啱你嘅。有抵食嘅魚生檔啦，米芝蓮 Fine Dining， 誇張嘅龍蝦天婦羅，一人一鍋壽喜燒，仲有貴婦下午茶添啊！如果你都想跟住我一齊去東京揾好嘢食嘅話呢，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我個鐘仔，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出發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由表參道站嘅 B2 出口去緊我哋嚟緊會食嘅叫做 Sushi Twine Omotesandoria。咁呢一間壽司店咧係比較特別嘅，因為咧佢嘅壽司就唔係傳統嘅做法，即係唔係食魚生，咁佢係好多都係咧會煮過嘅配料嚟嘅。咁同埋咧佢呢度特別就係佢係壽司再同酒一齊食嘅。大家要揾到嘅話咧，就見到呢一間無印，然之後轉右，再一路直行。咁大家轉過嚟咧，見到 La Porte Aoyama， 咁然之後咧呢一度 B1 落去就係啦。B1 層咧就好似一個食街啦，有唔同餐廳嘅。咁等我揾咗我嗰間餐廳咧，就應該係盡頭啦。我擺咗個大烏龍啊！原來咧呢一間鋪頭咧 lunch time 咧就淨係食魚生當飯嘅啫，所以咧係冇嗰啲特色壽司食嘅。因為我好想食咧佢呢一度嗰個炸蝦頭壽司啦，同埋燒和牛壽司，但係咧 lunch time 就冇喎，得當飯咋。但係唔緊要，我哋都同大家試下呢一度嘅當飯新唔新鮮。我諗大家咧都中意食嘅。呢條片由幫我喺東京食極都唔肥嘅 Pillbox 贊助提供。個套餐嚟咗啦，我覺得超抵啊！大家睇下，我呢一個拖羅 set 咧係3208 yen 嘅。佢個套餐咧係有一個當啦，有2個小菜啦，有一個紫菜湯啦，仲有咧呢個有啲 surprise 喎，佢有埋呢一個咧吉列嘅炸魚柳添喎。咁我咧就撈少少 wasabi 同埋豉油先。咁呢一個拖羅當咧，其實咧佢有吞拿魚蓉啦，有大拖、中拖同埋有赤身嘅。照例食咗個大拖羅先。都好夠腍，新鮮，冇腥味嘅。但係咧，佢未去到入口即溶嗰個感覺，但係咧都好好食。我試埋嗰個中拖先，中拖都唔差㗎。咁奇怪嘅，點解我覺得中拖羅仲好食嘅，反而有嗰種咬口喎？即係我調轉咗啊！但係睇樣我應該冇認錯㗎，好好食喎！真係呢個就真係有入口即溶嗰個好腍嗰個感覺喎。又係有驚喜喎，赤身都好食喎，仲要係好新鮮喎，佢一啲都唔腥。其實咧，如果唔想朝頭早一大早起身咧，撲去築地啊、豐洲市場咧去食魚生飯嘅話咧，表參道呢一間拖羅檔咧都好值喎，唔使排長龍，唔使排隊喎，都好好食，好新鮮喎。試埋畢埋咧三文魚蓉一齊食個飯先。佢有啲薑嘅味道咧，就唔係淨係食魚生嗰個味道咯。咁同埋咧，我都嗰啲豉油啊嘛，所以咧呢個撈飯係唔錯嘅。但係要齋講刺身嘅話咧，我覺得呢一個價錢咧，佢絕對對得住咯。佢唔係最 premium 啦，當然，但係我覺得100幾蚊有咁大碗當嘅話咧，超值。反而咧，我對於跟餐嘅呢一個吉列魚柳咧，好有興趣啊！係咪青魚嚟㗎？好好食喎！當然呢個配菜佢都好好食喎。佢個炸粉咧唔會話，因為佢係附送嘅配菜咧就好口張啊，佢都係咧炸到好薄脆嘅。我哋另外咧就嗌咗呢一個最貴嘅什錦刺身當，呢一個嘅配料咧都好吸引啊！咁佢會有海膽啦，有煎帶子啦，咁有三文魚啦，同埋咧有2隻好靚嘅赤蝦啊！另外咧就仲有都係有三文魚蓉啦、三文魚子同埋有肉子嘅。咁而家試下呢一個先，我試少少個海膽先，因為呢個係我最 concern 㗎嘛。甜啊，甜㗎，甜㗎，好好食啊！如果佢多啲就好啦。佢個海膽咧得個1篤仔咋，
但係呢一個價錢咧，即係其實3400幾 yen， 呢一個係3480 yen 就成個套餐喎，所以其實都係唔使200蚊港紙，就唔好要求太高啦。但係咧係甜嘅，好好食啊！試呢一個最大嘅蝦先，望落去就好靚啦。好彈牙，刺身都可以有呢個口感，係好 fresh 好新鮮嘅海蝦味喎，真係好好食喎。其他咧我就試下撈勻晒佢一齊食，噔噔，好好食啊！如果咁樣撈埋嚟講咧，我 prefer 雜錦當多過淨係拖羅當嘅。而家咧呢個 lunch hour 時間咧，真係得本地人嘅上班族過嚟食咋，得我哋係遊客咋。食飽飽啦，咁呢一間咧 Sushi Chuan Omotesandaria 咧，咁如果10分滿分嘅話咧，我會俾7.5分嘅，因為佢嘅質素咧係絕對對得起佢嘅價錢啊，即係大件夾抵食咯。食完之後咧，真係飽到反艇咯。咁我覺得個扣分位喺邊咧，就係佢 lunch menu 咧係冇得揀我想食嘅壽司啦，同埋呢個選擇真係比較少嘅。我覺得如果一家大細嚟食嘅話咧，可能小朋友就冇其他熟食咯，全部都係魚生飯咯，咁就會局限咗。咁但係如果你哋真係夜晚黑會想過嚟試佢啲特色壽司嘅話咧，可以過嚟試下，然之後話埋俾我知好唔好食，等我睇下下次過嚟東京食唔食嘅。我哋今日嚟表參道行街咧，當然唔少得就係去揾表參道一啲好好食嘅甜品啦。今日咧而家就行到去呢間叫做 Initial。去食雪糕啊、巴菲嘅，咁然之後就入去試下先啊！好熱啊，東京！我哋咧真係要特登入嚟呢一間咧叫做 Initial 嘅 coffee shop 食甜品啊！咁呢一度咧其實最出名咧就係佢嘅水果三文治，係啊好靚嘅，佢砌咗一朵花出嚟㗎。同埋咧，佢除咗食三文治之外啦，佢呢度嘅 gelato 都好出名啦，同埋食佢嘅手工巴菲。我哋而家咧就嗌咗呢一個咧係橙黃香印提子嘅雪糕巴菲。咁佢就話咧上面面頭呢一個咧，我哋係要拎開咧放喺隻碟度分開食咧，我哋先至再落羹咧去畢下面嗰啲雪糕嘅。而家我哋試咗上面嗰層先啦，佢中間咧係好軟腍腍嘅 brownies 嚟嘅喎。咁然之後咧個底咧係好似拿破崙嗰隻酥皮底嚟嘅。哇，好好食！佢個 brownie 咧係好似 dark chocolate 咁嘅味啦，跟住佢個拿破崙酥皮咧係有少少鹹香嘅味道嘅，再加埋咧我咬到個粒香印提子啦，好夾，成件事係一啲都唔流，好 fresh， 好好食啊！呢個甜品第一啖咗，我要試埋下面嗰啲雪糕先啦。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就食埋佢下面嘅 gelato 啦，因為呢度嘅 gelato 咧都係佢哋自己製嘅，所以咧唔知道有咩特別咧。呢個咁特別嘅，上面咧白色呢一隻咧係白朱古力再加青檸味，我就唔係好食到白朱古力味嘅，但係我係食到好 citrus 好檸檬嘅味道咯。但係呢個係 fresh 嘅，舒服嘅。然之後咧，佢下面咧紫色呢一個咧係颶風提子 gelato 啊。佢好似食緊新鮮提子咁樣喎，佢係水果本身嗰隻酸甜味嚟嘅喎。不試埋下面先，下面係有 cream 啦，然之後咧佢有好多咧透明咧，好似啫喱咁樣嘅，佢個底都好好食。噔噔噔噔，係咪好 Q 啊？超得意啊！我好少食咧水果三文治嘅，但係咧呢一間咧佢嘅花花形狀水果三文治咧係好出名嘅，試下先。哇，係咁樣嘅喎，原來裏面係咁㗎，唔係得面頭嗰浸㗎，佢係裏面咧都係好圓粒嘅水果嚟㗎。究竟呢個點樣咬咧？我以前上網睇咧，我不嬲都覺得咧，用白方包咧去夾水果咧有啲奇怪。佢仲要係唔係烤過嘅 toast，但係咧，我覺得佢呢一個 combo 咧食起上嚟，佢連白麵包個味都咁出嘅，點解？但係咧咬落去咧，啲橙咧係甜嘅，再加埋奶油 cream 嗰個滑嘅香味咧，好食，呢個都好食。
啱啱咧就食完呢間叫做 Initial 嘅甜品啦。咁如果10分滿分嘅話咧，我係會俾8.5分㗎，因為我覺得咧真係每一樣都好食啦，同埋咧價錢都唔算貴嘅。每人有一杯嘢飲啦，再加2個甜品，人均係港紙100蚊左右，我覺得係絕對合理嘅。最中意就係嗰個巴菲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大家嚟到嘅話咧，佢應該會有啲季節限定嘅巴菲嘅，所以咧都可以過嚟試下㗎。我哋喺表參度咧，喺我平時食開冇全炸豬扒隔離咧，就已經係呢一間 Pasto 食牛奶布甸㗎。而家咧佢主要係咧有呢個 Neko 嘅 Summer Vacation 啦，好多貓貓啊，超得意啊！好，咁我而家咧就嚟試下呢個 Pastel 呢一個嘅布甸。究竟同便利店買到嘅有咩分別呢？佢下面嘅嗰啲焦糖汁咧係比較稀嘅噃，哇，係都幾有分別嘅喎。佢上面咧係好似咧雙皮奶咧有一個膜啦，但係咧下面咧裡面咧係極嫩滑咯。係好綿好綿嘅感覺，我唔識形容嗰個質感啊，因為你咬落去第一下咧，真係好似有個包住咁樣嘅，但係一用條脷頂一頂咧，然之後裡面就好似化開咁樣咯。但係咧，你又 feel 到好 creamy 嘅質地啊，佢偏奶味重啲，多過雞蛋味。佢係未去到豆腐花嗰個好稀溜溜嗰個感覺，但係咧佢係嗰個綿滑程度係豆腐花 level 偏甜，係啊，佢偏甜，但係好香啊。咁我哋嚟到呢一間 Chavity 咧，其實佢最 special 咧就係佢其實有 scone 啦，咁但係咧佢全部嘢飲咧都係用茶嚟到去做嘅，佢嘅 latte 咧係好出名嘅。但係咧我今次咧都嗌咗佢 signature 嘅軟雪糕啦，然之後咧仲嗌佢 cold brew tea， 再加埋佢一個 latte， 咁咧就好期待可以飲茶消消滯啦，因為今日食咗太多甜品啦。咁同埋咧嚟到堂食嘅話咧，係一定要每位咧至少嗌一杯嘢飲嘅，咁你可以唔嗌零食，但係嘢飲一定要飲咯。個雪糕嚟咗啦，好靚啊！我又係咧好中意茶味嘅甜品嘅，呢啲茶怪。我覺得佢個質地咧，比起我之前食過咧茶味嘅甜品啊軟雪糕咧，佢係偏綿滑嘅。因為咧好多時咧，如果食茶味好濃嘅雪糕啊或者奶霜類嘅話咧，係會沙沙地噶嘛，即係冇呢一種有奶嗰種綿滑感嘅。咁我覺得佢係恰到好處嘅。其實茶味咧係佔咗80%，有少少20% 嘅奶味咧掉翻出嚟嘅啫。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唔會好漏喎，唔係好甜嘅喎呢個。喂，你仲使減肥啊？唔使驚啦！點解我會話唔使驚咧？因為咧，我喺個幾月前已經開始食咧 PillBox 嘅呢3款 supplements 㗎啦。喺香港咧，其實我已經係好無節制係咁食嘢㗎啦。去到東京咧，更加唔使講，我係一日可以食4-5餐肥膩嘢。咁但係 so far 咧，我覺得自己嘅身形咧都仲 keep 到冇大變嘅，起碼咧影相出嚟嘅時候咧，我個肚冇突晒出嚟先啦。除咗護膚品之外咧，對食落肚嘅嘢咧，我都好睇重成分㗎。我真係試過 work 咧，我先至夠膽介紹俾大家嘅。想知道我有冇瘦到？帶大家翻去1個月之前啦。Hello， 今日咧係7月13號，距離我飛東京咧仲有1個月時間咋。每一次去到東京咧，都一定會暴飲暴食㗎啦。但係咧，我好想 keep 到我最 fit 嘅身形去試爆啲靚衫啊！咁今日開始咧，我係會試下呢一個 PillBox 嘅3款消攬減肥嘅呢個 supplements 嘅，睇 supplements 嘅係啦。我睇下咧，可唔可以咧，我維持翻我而家嘅飲食習慣，但係靠佢哋咧，我都可以做到呢個修身嘅效果，起碼唔會再繼續肥落去先啊嘛。究竟幾重咧？係咩話？68.8。為咗更加全面咁樣去測試究竟呢3款 supplement 有冇用咧，我而家就決定量埋我嘅小肚腩俾大家睇，究竟我而家係幾多寸腰圍啦？好，究竟係幾多咧？34啊，又肥咗啦。不過咧，而家就大家同我一齊展開呢一個減肥之旅啦。
今日係9月2號，我已經咧喺東京暴飲暴食咗7日啦。咁究竟我同1個月之前我有冇暴肥到呢？而家就到揭盅嘅時候啦，即刻上網同大家睇下先。係67.5公斤，哇！真係冇諗過咧，我喺日本食到咁樣咧，我都冇肥到啦，我仲輕咗1.3 kg 添。咁咧我度埋個腰圍咧俾大家睇下先。咁1個月前咧我就係34寸嘅，咁而家咧我就係32.5寸啦，都瘦咗1.5寸㗎。其實咧我係第一次食呢類型嘅丸狀減肥消脂 supplements 㗎，因為我好擔心會有啲咩副作用，因為實在聽太多坊間咧成分冇佢哋咁靚嘅減肥丸咧，食完又會手震啊，又會口乾啊。咁但係 so far 我食咗呢個組合咁耐咧，我係一啲不適感都冇㗎。我自己咧就習慣每朝早咧就會食3粒呢一個 Onaka W 嘅，佢裏面咧有個超消脂嘅葛花成分啊，講係一次過咧消除皮下脂肪同埋內臟脂肪嘅，加埋咧佢裏面咧有呢個500億嘅 K1 腸便菌，可以幫手排毒，一次過咧去除脂肪同埋通埋宿便嘅。哎呀，而家要咁公開咧講我啲便便咧，好似好尷尬、好核突啦。咁但係咧，我真係好中意食完佢咧，唔會係令你好辛苦肚屙型嗰種去廁所咯，佢會令你好舒暢咁樣去 toilet 嘅。加埋我覺得咧，我嘅便便份量咧係比平時多咗啦，同埋會軟少少嘅。咁特別係去旅行咧，你一日食咁多油膩嘢咧，有佢幫手排毒同埋排便咧，真係好好多㗎。咁去到食 lunch 或者食油膩嘢之前嘅30分鐘咧，我就會食定2粒 Onaka Dot 咧打下底先嘅，因為咧佢可以3倍吸油啦，同埋加快我嘅卡路里消耗嘅。咁喺食啲煎炸嘢之前咧，食咗佢咧，真係可以大大減低我嘅罪疚感㗎。咁喺夜晚個餐咧，我就一定會食2粒呢一個 Love It S Plus 嘅。我呢一個飯桶係一定要有飯氣落肚㗎嘛，咁佢就可以幫我咧減低17.5% 嘅糖分吸收啦。佢除咗可以幫我 keep 住個身形之外咧，仲可以減低攝取糖分過多對皮膚嘅傷害㗎。總括嚟講咧，我食咗 Pillbox 呢個組合嘅呢一段時間咧，除咗令我體重冇再飆升啦，間中食宵夜又冇咁大壓力啦，我最 surprise 係咧，我覺得皮膚係真係有好咗嘅。其實間唔中咧，我下巴咧都會生啲粒粒㗎，但係可能咧因為我排毒多咗啦，同埋糖分吸收少咗咧，我覺得自己皮膚係真係穩定咗，所以 so far 咧我都好滿意今次食呢一個組合嘅效果嘅。配合埋更加健康嘅 diet 同埋 keep 住做運動嘅話咧，我相信效果一定會更加好嘅。今晚我哋喺銀座係食生燒壽喜燒，咁但係咧呢一間嘅壽喜燒咧，同我以往食過嘅壽喜燒咧係好唔一樣嘅。我之前食嘅壽喜燒咧，咪係人形丁金半嗰啲咧，佢攞個鐵盤，然之後用個汁煮噶嘛。但係呢一間生燒嘅壽喜燒咧就唔係嘅，佢用一個擦鍋嘅形式，但係咧佢個汁咧就會係好濃嘅 sukiyaki 汁嚟嘅。咁我自己咧就未試過喺日本度食1人1鍋嘅擦鍋同埋壽喜燒嘅。咁生燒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全部清一色咧都係1人1鍋㗎啦。因為其實咧呢一間餐廳嘅理念咧都係想1人1鍋，就係俾日本嘅上班族咧收工之後咧可以自己食完就可以翻屋企休息啦。咁我覺得咧，如果你真係一個人嚟又好，或者想試唔同嘅口味咧，你都可以試下呢一間生燒嘅。咁而家咧我哋就嗌咗2個唔同嘅 set， 一陣咧我就再同大家報告下好唔好食啦。我哋個套餐咧係跟咗前菜嘅，咁咧我就揀咗茶碗蒸，因為咧佢哋係可以喺5款前菜裏邊揀嘅。咁咧最吸引對我嚟講就一定係茶碗蒸㗎啦。佢個茶碗蒸咧係有陣柚子嘅香味㗎，好 fresh 喎，同埋好滑好滑，好似豆腐花咁。我哋另外嗌咗一個前菜咧，就係呢一個蟹肉豆腐啦。咁佢係一個凍豆腐嚟嘅，上面咧好似係啲蟹膏嘅醬，再加埋少少蟹嘅碎肉。哇！唔係蟹膏嚟㗎，好辣嘅芥辣嚟㗎喎，呢個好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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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但係咧好得意喎，大家睇味道咧，嗰個豆腐個底咧係仲有一層蟹肉㗎，冇咗嗰啲好辣嘅醬之後咧，係好鮮甜嘅呢一個蟹肉凍豆腐。我覺得2個前菜都各有好食。我哋啲和牛到咗啦，噔噔！大家睇下，我呢一個 set 咧係有3款唔同嘅和牛嘅。咁因為咧我哋坐喺吧台位啦，所以咧我哋係對正住呢個 open kitchen 㗎。除咗咧佢哋準備湯底嘅時候可以見到咧，你仲會見到咧師傅係即場咧用機咧去切每一塊和牛嘅。咁然之後咧我見到啦，就咁睇嘅話咧，
松板牛咧其實係最平嗰個 set 嚟嘅。咁我因為有呢個 set 有3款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松板牛嘅脂肪比例咧係比較少嘅。咁而神戶牛啦同埋山形牛嘅脂肪比例咧好明顯，呢個雪花咧係靚好多㗎。啊係啊，最好咧就係咧呢一度你嗌每一個 set 嘅話咧，所有蔬菜都係任 refill 㗎。哇！咁快咧 shabu shabu 個和牛就搞掂啦！呢個咧就係松板牛嚟嘅，試咗最肥嗰 part 先，我就點咗少少芝麻汁。即使佢係松板牛啦，但佢都好腍，個肉質超嫩超腍啦。雖然咧，我覺得種 shabu shabu 咧個湯底太清太淡啊，唔係好濃，但係你食到牛本身好香嗰個牛肉味咯。就如果你中意啲重口味嘅話咧，我就唔建議大家嗌 shabu shabu 啦，因為佢都係偏淡。但係咧，我覺得你可以加柚子汁又得，你加啱啱我加嘅芝麻汁咧，都會好香好好味嘅。哇！我啱啱咧烚完呢一隻最肥嘅山形牛啊，一夾咧我就已經知道咧，肯定係入口即溶嘅質感啊！我蘸少少蛋漿，試下唔撈飯，我直接食先。哇！真係唔使點咬嘅喎，好腍。啱啱咧，我食松板牛咧，我都已經覺得好好食㗎啦。但係始終山形牛咧，真係食落去個口感咧，係完全唔一樣嘅，係真係有分別㗎，好香啊！同埋咧 ，sukiyaki 咧真係好食過 shabu shabu 嗰個湯底咧濃好多。等我試埋個神戶牛睇下有咩分別先。咦，就咁睇咧，好似神戶牛咧啲脂肪分佈仲均勻啲添喎。我覺得神戶牛嘅香味咧係仲好過山形牛啊，同埋我覺得睇下你 prefer 邊一款口感。如果你中意好腍，但係起碼有少少嚼口，嗒嗒下會有牛香味嘅話咧，咁神戶牛係會好過山形牛添喎。但係咧佢就點都係會再高級過同埋腍過松板牛嘅。咁所以咧，如果3款肉嘅話咧，我會 prefer 神戶牛。咁我啱啱咧食完幾塊和牛之後咧，我嘅感受係佢比起傳統汁燒嗰種壽喜燒咧，即係人形丁根本好濃好香嗰個汁嗰款壽喜燒咧，佢冇咁漏嘅，因為始終咧佢係好似稀釋咗少少嘅 sukiyaki 汁啦。咁所以咧食落去咧，真係冇嗰種好滯住嘅感覺嘅。咁同埋咧，我覺得咧，因為我哋呢一個 sukiyaki 湯底咧，我哋加咗好多牛蒡，所以咧食落去咧，嗰個香味咧係會有牛蒡嗰個香味㗎。我覺得好香好 fresh 咯，就會變咗真係冇咁滯啊！食落去個人。原來咧，除咗菜之外咧，白飯同埋烏冬咧都係任 refill 㗎，所以咧我哋梗係嗌多咗2份啦。啱啱咧就食完和牛壽喜燒生燒啦，咁如果10分滿分嘅話咧，我會俾佢7.5分嘅，因為始終我覺得佢嘅價錢咧唔係算最平啊，咁但係咧佢嘅格局咧有啲自助式啊，又有一人一鍋咁樣咧，佢又唔算係好高級嘅壽喜燒咯，但係佢嘅價錢都唔係特別平咯，咁同埋另外扣分位就係佢嗰個壽喜燒汁咧，其實煲到去最後咧係濃到鹹到咧，好難去進食啊，因為實在太鹹啦。無論啲菜啊、烏冬啊，實成係鹹到要溝翻 shabu shabu 啲清湯咧，先至擺得入口咯。咁但係整體上，我覺得牛肉啊、甜品啊、前菜啊，全部我都覺得係好食嘅，係中上嘅 level 嚟嘅。咁所以咧，我都推薦。其實咧，佢都仲有早餐同埋有 lunch set 嘅。大家如果晚餐嚟唔到食嘅話咧，我諗佢嘅早餐同埋午餐咧都應該係抵食過晚餐添嘅。好啦，咁而家你就行緊返酒店啦，我哋聽日再見啦。今朝咧，我哋已經買完手信啦，而家咧就行翻去酒店樓下咧，其實係有一間咧叫做一入嘅燒魚啊。呢一間咧就專門食呢個燒魚定食嘅。佢嘅特色咧，其實就係佢會原條喺個爐嗰度燒嘅。咁而家咧，希望唔使排好耐啦，因為而家係 lunch time 啊。
我哋坐低咗啦，都唔使等好耐，我哋等咗2-3分鐘咧，就咁啱有人走，我哋就有得坐啦。呢一度咧係好得意啊，因為咧成間鋪頭細細啦，但係咧全部都係坐滿日本人啊，跟住咧佢哋全部都係啲上班族咧過嚟食 lunch 啦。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個 menu 啦。咁其實咧佢好簡單嘅啫。咁佢晏晝嘅 set 咧得4個，咁後面咧仲有2個限定 set 嘅。咁佢就話已經 sold out 咗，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嗌佢 original 嘅 lunch set 啦。我哋嗌咗一個佢最 signature 嘅燒青魚定食啦，然之後咧就嗌多咗一個咧係燒雞定食嘅，好期待啊！因為咧你真係見住咧佢喺個爐度咧不停烤緊啊，同埋我覺得咧以1200 yen 一個 lunch set 咧真係超級抵咯，即係為到港紙60-70蚊有個現場炭烤嘅燒魚啦，仲有沙律前菜啦，跟住咧仲有呢個麥茶飲啦，所以我覺得好抵食喎，60-70蚊，期待個味道都一樣咁好啦。咁咧都幾得意嘅，因為咧呢一度咧係你 order 完之後咧，你要預先俾咗錢先嘅，咁佢就會埋嚟咧，佢會有晒啲翻譯卡解釋呢個係 advance payment 㗎，咁跟住你就坐低咗俾咗錢先咧，咁啲餸就會上嚟㗎啦。然之後咧啱你已經到咗啦，個定食除咗有沙律之外咧，每人咧仲會有一個味噌湯，好香白蘿蔔味喎呢個味噌湯。然之後咧會有一個白飯啦，然之後咧主角好靚，勁大條，我俾大家睇下燒魚啊，好大條啊！我係好中意食咧燒青魚嘅人嚟嘅。然之後咧，我哋另一個套餐咧就好得意嘅，就係叫做 Chicken Momo， 就係呢一個雞肉串燒。呢個雞肉串燒咧，我已經聞得到佢好香椒鹽，有少少七味粉咁樣嘅味，有少少香料味喎。咁佢就跟咗啲蘿蔔蓉嘅，中間有個大葱。但係咧，我嚟到咧，我係想食魚多啲嘅。等我就試咗今日嘅主角呢個燒青魚先。哇！揩落去個筷子咧，個皮係脆㗎，啖肉哦，出晒煙㗎，都係試原汁原味。好嫩滑啊！我喺香港嘅日式餐廳食嘅燒青魚咧，多數你都係會好實，即使佢燒到個皮脆咧，但係嗰啲肉咧都係實滴滴㗎嘛。但係呢個咧係嫩滑嘅魚肉喎，但係我好中意青魚嗰個味，係咪啊？同埋咧，我覺得咧佢比起以前食過嘅燒青魚咧，佢個皮係真係脆卜卜，好香，真係有炭烤味。佢唔係就咁攞個火去煎條青魚咁簡單，佢係烤魚嗰個味道啊。同埋咧，佢係用鹽燒啦，佢唔會個調味咧好鹹啦，又唔會搶咗魚本身嗰個鮮味啊！哇！呢一個60幾蚊港紙嘅燒青魚套餐點解可以咁出色？我冇誇張，我覺得嚟到一定銀座一定要食呢一個，好好食。條魚咁出色咧，我就試埋佢嘅雞肉串。好普通通咯，我覺得冇乜特色，同埋我覺得個肉質咧唔係話特別滑、特別腍啊，佢少少蟹添啊，同埋咧佢個醃嗰個味道咧偏重啊，醃料香料味我覺得太重口味啦，所以我覺得如果嚟食呢一間一日嘅話咧，淨係嗌魚夠啦，淨係嗌魚。啱啱咧食完一入呢個燒魚啦，而家咧就翻酒店放翻低啲手信先。如果要俾分嘅話咧，10分滿分咧，我係會俾呢一間咧9分嘅，因為我覺得咧佢性價比真係太高啦，爆升嘅性價比，而且咧嘢食又好食啦，又新鮮啦。唯一扣分位咧就真係喺嗰個雞度啦，個雞真係有少少失望嘅，同埋咧佢 menu 嘅選擇真係唔多 ，lunch 咧真係4個 lunch set 再加2個限定 set 啦，咁仲要係佢開門，我諗1個鐘左右咧，啲限定 set 已經賣晒啦。咁但係我覺得要嚟食嘅話咧，大家嚟揀翻燒魚就 OK 啦。咁可能如果同屋企人嘅話咧，可能就要小心啲魚骨咯，係啦，咁樣咯。所以我覺得係好抵食，好推薦大家咧過嚟銀座食㗎。連續食咗咁多日日本嘅 local 嘢咧，而家咧終於都嚟
府之門嘅 Edition 度食貴婦下午茶嚟打卡啦！呢一個下午茶呢，我係特登 reserve 咗呢個梳化位，可以望到東京鐵塔㗎，好期待啊！喺神谷町呢 4AB 嗰個出口呢，其實連住呢有一個叫做 Metro City 神谷町呢有個地下街㗎，一路跟住箭嘴行呢，上到去呢，一出就已經係呢一間酒店嚟㗎啦。Thank you so much。哇，個景靚到癲咗，好震撼啊！主要咧，佢安排咗成層最靚嘅 corner 位俾我哋啊，超興奮啊！然之後咧，我哋嗰個 set 咧係跟2杯酒精飲品嘅，咁你可以揀冇酒精都得嘅。咁我就梗係試佢哋嘅有酒精，呢個係 Prosecco 嚟嘅，嘆住杯有氣酒，望住呢個景過一個下午茶，好爽啊！咁咧 Anson 咧就揀咗杯咧係冇酒精嘅，咁我都試下佢個果先。哇！你呢杯好飲啲喎，因為可能冇酒精咧，佢似有氣嘅提子汁咯，好好飲喎。哎呀，食甜品之前咧，一定要食翻個 Onaka Block 先，唔好咁肥膩啊嘛，有咁多甜嘢。其實咧 P-Box 咧都幾方便㗎，我碎包咧，我袋喺袋度咧都可以攞出街㗎。我哋個 tea set 到咗啦，我哋今次咧係期間限定嘅芒果 set 嚟㗎，所以咧係得呢段時間先至有嘅啫。佢應該唔同 season 咧就會有唔同嘅 afternoon tea set 嘅。第一層咧其實就係甜品嚟嘅，咁中間嗰層咧係鹹點嚟嘅，係有芒果嘅鹹點。咁第3層咧就係一個 jasmine tea 嘅 scone 同埋一個原味 scone， 我就唔逐樣介紹啦。如果我試到特別好食嘅話咧，我就同大家詳細啲講。大家睇下，勁好笑，因為咧預定嘅時候咧，我係寫牌嘅，但又唔係我生日啦，然之後又唔係我哋嘅週年紀念啦，所以我就寫 subscribe to Do Chris 啦。未 subscribe 嘅，快啲 subscribe 啦！我食晒成個下午茶餐啊！我覺得最好食呢，反而係佢其中一個小鹹點喎，係一個用粟米啦，再加枝豆做嘅塔咯。嗰個反而係最有驚喜喎。我覺得其他甜品啊、鹹點啊、三文治嗰啲呢，都不過不失啦，係一個合格嘅水平咯。但係未去到你會好想繼續食咯。但係我覺得咧，呢一度食下午茶呢，最好係呢，佢所有茶同埋咖啡都係 free flow 嘅，你係任嗌㗎。總之你喺食飯嘅呢2個鐘頭之內呢，狂嗌，你飲到幾多就飲幾多。好啦，咁究竟食住呢一個完美嘅東京鐵塔景，再加埋呢一個限定嘅芒果下午茶，加埋 free flow 嘢飲係幾多錢一位呢？咁其實呢，網上面 book 嘅話呢係9500 yen 一位嘅，咁嚟到港紙呢510蚊左右嘅，你可以食2個鐘頭。你問我覺得貴唔貴？我覺得係合理嘅，因為始終呢一度係5星級酒店啦，同埋呢，佢嘢飲 free flow 真係太吸引啦。因為你平時喺酒店你飲一杯嘢飲都起碼要70蚊以上啦，咁但係呢度你係任飲喎，加埋呢香港食嘅下午茶呢都係差唔多價錢。我覺得以東京嚟講呢，佢真係唔算好貴啊，因為呢度嘅環境呢係真係超爆星咯，我覺得係完美呢度嘅環境。我好想提下大家呢，點樣可以輕易呢 book 到呢一個下午茶，因為呢大家都知道呢一間酒店食 tea 呢一個景呢係好 hit 嘅。咁我建議大家如果爭取到嘅話呢 weekday 嚟，因為你 weekday 嚟嘅話呢，你可以直接上佢個官網啦，佢會有一個 online special 嘅。咁佢呢個 online special 呢，就係你喺佢官網度預訂嘅時候呢，佢有得揀埋呢一個 set 呢一個 course 呢，佢就係 guarantee sofa seat。所以如果你真係嚟淨係食景嘅話呢，你會為咗打卡嘅話呢，你一定要上網 book，因為呢，你上網 book 嘅話，呢一個套餐呢，閒日你就可以包保你一定有 sofa 位，但 corner 位就未必有啦。咁但係呢，一排呢都係有 sofa 位，都望到東京鐵塔嘅。咁所以呢，我建議大家一定要提早上網 book 咗先。拜拜啦，東京鐵塔！而家我要去新宿行街啦。
咁咧呢一間米芝蓮推薦嘅 fine dining 咧，其實就叫做 Simplicity 嘅。咁咧佢其實咧係法文名裏面咧呢一個串法咧係一個 feminine 向嘅串法嚟嘅。因為一個主廚咧雙元神咧，佢喺法國度咧做過米芝蓮餐廳，唔同嘅餐廳咧做咗3年咧之後，先至翻嚟日本咧開翻呢一間自己嘅餐廳嘅。咁佢就想用最簡單、最真誠嘅食材咧，去同所有食客有一個最入心入肺嘅交流啊！咁所以咧就叫做 Simplicity 啦，唔需要講太多嘢嘅，用食物咧就可以同到我哋做一個好好嘅溝通啦。第一道上嘅咧就係呢一個黑橄欖嘅馬德蓮咯，好得意啊！佢用橄欖咧做成一個馬德蓮形狀嘅前菜啦，然之後咧中間呢一個咧係呢一度嘅紫菜做嘅一個 crackers， 中間咧好似係啲蛋糕類嘅，好得意啊！紫菜呢個好好食，因為咧佢側邊嗰啲紫菜係脆卜卜啦，中間咧係好似真係食緊甜品蛋糕咁樣嘅喎，個質地。呢個好香好好食啊！呢個紫菜嘅前菜。咁呢一間 fine dining咧，其實佢最出名咧就係食佢嘅魚啦、海鮮啦。咁佢呢個魚咧，佢全部都係攞咗一個熟成嘅方法，好似熟成牛肉啊嘅方法咧去調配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排得好靚嘅凍盤啊！咁咧佢要介紹咧就係我哋要有中間白色嘅呢一個肉，呢個咧係黃尾絲嘅風乾肉啦。佢上面咧就加啲咖喱嘅，然之後就一路食上去，咁就會有吞拿魚嘅 sashimi 啦，但係咧佢就係熟成咗、風乾咗嘅，跟住咧就食烏魚子啦，最後咧佢就會有一個吞拿魚嘅辣肉腸嘅質地，但係就用個吞拿魚去做嘅本地，咁然之後咧我就試咗黃尾絲先，好得意啊，因為咧熟成嘅黃尾絲肉啦，就上面咧係加咗咖喱，但係有少少脆脆嘅感覺喎，好香咖喱味。但係咧唔會好辣，又唔會搶咗本身魚香嗰個味道。哇！呢個好食，佢每人有2塊，好好。呢個好好食哦，我以前。第2塊吞拿魚咧，佢上面咧係有好似個紅葱咁樣嘅，佢個質地咧好得似一個軟腍腍有魚味嘅軟糖咁樣嘅。呢個好似放喺首飾盒上面嘅白海蝦料理都好精緻啊！佢將白海蝦加埋甜椒，好似做咗個啫喱條咁樣，食落去口感咧就好似平時食開咧上海菜嗰款水晶牛肉咁，但咧就多咗從蝦嘅鮮甜味同埋紫菜香味。仲有呢一個咧都係用白海蝦整嘅醃菜，賣相同埋食落去咧嘅感覺都好似食 kimchi 咁，好香口。呢一盤青魚料理咧都好吸引啊！佢個底咧係用炭烤過嘅蕎麥皮，中間咧係包咗熟成嘅青魚肉，食入口咧有種炙燒嘅味道，好香，魚肉又好腍，勁好食。跟住咧就嚟咗呢一個好靚嘅，佢好似一個塔咁樣啦，大家睇下。咁最低嗰層咧係一個曲奇餅嚟嘅，然之後咧有一個法國嘅牛油啦，中間呢一層咧其實係3個禮拜熟成嘅灰白臘魚嚟嘅，再面頭咧再煲咗一層魚子醬。咁我而家咧一啖食咗佢先。我意思，好好食啊呢個！我想講咧，啱啱我一啖食咗落去嗰個魚子醬曲奇咧，好好食啊！因為佢個質地咧好似個底咧係一層奶油多啦，奶油多上面咧係魚生嘅感覺啦。我平時咧我係好驚食魚子醬，我驚好鹹。但係咧你奶油多嗰個脆脆，再加埋啲魚生嘅清甜味啦，再加埋魚子醬，全部撈埋咧。係恰到好處，我覺得暫時最好食係呢一個。另外一道魚子醬料理咧就係呢一個煙燻帶子脆餅啦。食入口咧啲帶子 cream 咧會喺個口度化開㗎。除咗有帶子嘅鮮味咧，仲有魚子醬嘅鹹味。2款魚子醬嘅單品咧都好好食，但係上一味牛油餅實在太出色啦！呢碟應該係我全晚最冇感覺嘅一道菜啊！佢嘅蟹肉沙律多士咧雖然好脆好好食，但係隔離呢一碗芝士同埋沖繩嘅海藻沙律咧就唔係咁啱我口味啦。佢口感咧係好特別嘅，不過咧我就略嫌佢清草味重咗啲啲。唔好睇呢個湯細細杯咁啊，佢真係好出色㗎！每一啖咧都好濃郁嘅鮮魚甜味，佢就好似冇落任何 cream 同埋奶嘅鮮味龍蝦湯咁。我哋咧係見住佢現烤一個個 homemade bread， 再搽埋呢一個黑芝麻牛油，熱辣辣食咧真係好想再 encore 多塊包啊！
其中一樣主菜上啦，大家睇下，好靚啊！因為咧，佢啲泡泡咧，大家近睇咧，唔知睇唔睇到，係人魚式嘅泡泡嚟㗎，好靚啊！佢咧係用墨魚汁去打嗰個湯嗰個汁出嚟嘅，咁然之後咧，呢一個咧係煎帶子再加枝豆飯，佢個飯咧係綠色嘅，所以。個帶子好甜，好香，佢同豬豆好夾。我以為咧呢啲黑色嘅平時食墨魚汁意粉嗰啲都會好鹹噶嘛，但佢唔係㗎，係鮮味嚟㗎，冇得彈。佢嘅賣相咧其實係好法國餐嘅，但係咧佢嘅食材啦同埋佢嘅味道咧係好日式，好好食。咁咧另一個主菜咧係好靚嘅炭燒青魚扒，咁咧佢好特別嘅，因為咧上面咧佢係滲咗黑松露啦，咁佢側邊咧有個黑白色嘅醬咧，黑色嗰個醬咧係用茄子打出嚟嘅 sauce， 咁白色一個咧就係 steamed garlic sauce， 即係一個蒜蓉汁。呢一個咧係3個禮拜熟成嘅青魚嚟㗎，所以呢個口感咧同你就咁買一塊青魚扒去煎咧係完全唔一樣口感嘅。佢唔會好實啦，佢又有啲口感啦，但係唔會好硬好韌嘅。但係咧，佢又係偏腍嘅，佢有啲複雜嘅口感，但係好好食。呢個咧熟成咗嘅魚係唔一樣嘅，真係。主要咧，因為咧佢炭烤啦，所以咧嗰塊皮咧係脆卜卜㗎。啱啱咧，我哋就食完呢個 Simplicity 嘅 Fine Dining 嘅 lunch 啦。咁每人咧就係15,000 yen 左右嘅，咁圍到港紙800蚊左右啦。咁我覺得咧係好值得嚟體驗同埋值得嚟食嘅，因為咧每一道餸咧都好好食。如果10分滿分嘅話咧，我會俾佢9分啦。又唔想俾到盡晒俾滿分嘅，但係真係我要特登去揾嘢彈咧。可能係食到後面有少少熱咯，呢個係唯一可以彈嘅嘢啦。又係因為每一道都好精彩、好新奇嘅，同埋咁啱咧坐正我哋隔離咧係嚟自加拿大嘅觀眾啊 ，Hello！ 佢都係同我講話咧，佢覺得每一樣嘢佢食完咧都有好深刻嘅印象。如果喺出面食其他餐廳嘅話咧，佢未必會記得自己食咗啲咩咯。但係呢一間餐廳係每一味咧，你都會好有印象、好深刻咯。所以係啦，我好推薦大家過嚟食 Simplicity 嘅。佢仲要咧，我哋臨走嘅時候咧，每人咧有一塊 homemade bread 咧做手信添㗎，係我哋喺餐廳裏面食嗰塊嚟㗎。翻去咧，我諗可以用氣炸鍋咧焗翻脆嗰邊嚟食咯。今次東京 trip 嘅最後一餐咧就係喺機場啦。咁成田機場咧而家咧係有一個 Japan Food Hall 嘅。其實咧我本身咧係好想食呢一間壽司嘅，不過佢收好早啊，佢收7點。咁咧就睇下銀座呢一個拉麵使唔使排好耐啦，落去揾嘢食先。咦，原來咧佢係真係 food court 嘅形式㗎喎，咁真係應該唔使排好耐隊都可能食到。揾到啦，就係呢度啦。咁呢一間咧最出名咧就係食佢嘅雞白湯嘅。我本身咧就想食佢嘅 original 嘅，但我見到行埋去 order 嘅時候咧，佢呢一個中間 special 嗰個咧係有個 good 喎，咁所以我就嗌咗呢一個啦。佢係米芝蓮推薦嘅。好快咧就已經可以拎到我哋碗拉麵啦！咁我呢一個咧就嗌咗雞白湯 special 啦。咁呢一間咧銀座溝應該係咁讀啦，佢係攞米芝蓮推薦啦。銀座本店咧其實係排勁耐隊㗎，所以咧今次咧我哋即使住銀座咧都冇特登走去排啊。但係咧竟然成田機場嘅禁區裏面咧個food court已經有得食啦，咁我試下先，都係飲咗個湯底先。好濃嘅雞湯，佢濃到咧，我覺得好似打咗啲蛋黃醬落去嗰種雞味啊！試埋個麵先，好濃嘅雞湯。
我好中意呢個麵質咯，粗幼適中，而且咧係彈牙噶，唔會過腍，唔會過硬，啱啱好。同埋咧，我好欣賞佢咧個擺盤咧好精緻嘅，嗰兩隻蛋咧好似一對眼啦，跟住蔬菜係個鼻啦，個南瓜係嗰個笑哈哈嗰個嘴啦。試埋個雞肉先，應該係雞胸肉嚟嘅。我點都係啦，好似食到有一陣蛋黃味啊！我好中意蛋黃嘅，所以好好食我覺得。我睇翻咧佢個簡介咧，佢嘅 special 咧比起佢嘅原味雞白湯咧，佢嘅鹽係會多啲嘅，即係個味道係會濃啲出啲嘅。嚟到機場想食清啲嘅話咧，就揀翻佢 original 就得啦。咁我啱啱就諗緊啊，我哋一個食拉麵啦，第二個食咩好咧？我就不停喺度睇啦。我本身咧就想嗌個吉列牛排嘅，但係咧我見到竟然有龍蝦天婦羅，唔得咁吸引，一定要試試佢。雖然我覺得有啲貴啊嚇，因為咧我諗住去買嘅時候咧，其實都見到幾多 crew 係排隊買呢一間天婦羅嘅，咁應該都有信心保證啩。哇！呢一個簡直係浮誇之最啊！你睇下，佢唔係餐廳擺喺出面嗰啲道具嚟嘅，佢係真正一隻龍蝦嘅天婦羅啊！究竟點樣開始食呢個龍蝦天婦羅呢？等我睇下先，因為佢分開咗嘅，殼還殼嘅，唔好同我講成嚿都係啖啖肉啊，好黐線啊！哇！我想慢慢感受下，我再形容俾大家聽。咬落去咧，首先我中意佢個炸嗰個皮咧，夠脆夠薄。然之後咧，咬落去龍蝦咧係彈牙嘅，佢冇梅啦，佢冇好實啦，冇特別硬啦，係啱啱好嘅彈牙嘅，同埋咧有淡淡嘅龍蝦本身個味，佢唔係超重口味嘅，但係我覺得咁樣食咧反而係啱啱好。你仲會見到咧，其實咬開咧都仲有少少汁㗎，幾好。好正啊！食多啖先。其實佢炸埋個龍蝦頭㗎喎，當陣其實都有肉㗎，但係點樣食咧？蝦頭嗰啲膏喎，仲香啊龍蝦頭，哇正！食埋隻天婦羅蝦先，天婦羅蝦正啲定係龍蝦正啲？龍蝦正啲，正路嘅。嚟啊！佢呢個天婦羅蝦都好好食，唔係頹頹嗰啲。臨上飛機前有得咁樣食咧，真係好幸福。咁呢個 set 咧，佢除咗龍蝦一隻之外咧，有一隻蝦啦，同埋咧有魷魚啦，仲有3款蔬菜嘅。咁其實都好飽㗎啦，一定。但係就真係有啲貴啦，為到港紙要400幾蚊啊！啱啱食完嗰兩間咧，其實都好好食嘅。如果係啱啱嗰間拉麵嘅話咧，我會俾到8分嘅。我覺得咧佢嘅湯底真係超濃啦，即係至起碼呢一個雞湯味咧係我暫時未試過嘅，因為都係嗰句啦，蛋黃掛就係中意佢有啲蛋黃香啦。個扣分位咧其實就係佢全部都係雞胸肉咯，即係雖然咧都唔係特別鞋，但係就唔係最嫩滑嘅雞肉咯，咁所以呢度就扣咗少少分啦。咁如果係啱啱嗰個天婦羅龍蝦嘅話咧，不得之了，我俾9分。我覺得真係好好食啊！個龍蝦勁鮮味啦，勁彈牙啦，佢連嗰啲野菜咧，佢有蓮藕咯，勁有誠意，全部都好好食。所以呢個天婦羅我一定係俾9分，好高分。係啦，咁而家食完咧，我哋就要趕去閘口登機啦，要返香港啦。我哋香港再見啦！大家睇晒10間之後，最想試邊一間呢？留言話俾我知啊！我自己覺得最 surprise 咧，反而係好平嘅一入燒青魚咯，因為佢真係燒到個皮咧脆卜卜啦，啲肉質係超嫩啦，仲要有汁走出嚟噶咯，所以咧呢一個絕對係有驚喜嘅性價比之選嚟嘅。而我覺得最特別，而家咧都仲喺我記憶裡面嘅咧，就一定係米芝蓮1星嘅 Simplicity Lunch Course 啦。
佢每一道咧都好獨特㗎。我而家咧真係好想食翻佢嗰個魚子醬，再加魚生嗰個牛油多士啊！如果大家都想好似我咁無顧慮係咁狂食嘅話咧，就記得要試下 Pillbox 嘅啲3款 supplements 啦。而家呢一個套裝咧，佢哋嘅官網咧都有得賣嘅，條 link 咧我就擺咗喺 description box 㗎啦，可以撳入去睇下㗎。另外提埋大家 Onaka Blog 咧喺萬寧都有得直接買走㗎。希望你哋都中意我今次嘅介紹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